Hello，而家嚟到另外一間算係品牌，韓國新興一個品牌嘅手袋店。呢個牌子叫做呢個 Boots and Leather， 咁佢係全部都係真皮嘅，全部袋都係真皮做嘅，同埋 Main Korea 咯。咁有兩個卡片套啦，卡片套。呢個因為冇得一路行一路掃啊，所以我變咗咧係只可以逐個袋咁樣俾大家睇咯。全部咧真皮，全部都好軟熟，非常之軟熟嘅皮嚟嘅。好啦，我盡量有幾多，盡量就影俾大家睇。跟住睇下先嗱，呢啲啦，呢啲兩個顏色。開咗啦！開咗啦！呢個袋我喂，你唔好攞咁多住啦，你整你。呢個咧，但係有人睇緊個袋有時。係啦，係啦。呢個好靚。你行遠少少啦。羊皮嚟嘅呢個。兩個顏色，呢個仲有個純白色嘅。哦，仲有。佢有黑色、深啡色，跟住蘑菇色、銀色，跟住白色，同埋呢個有個杏色嘅。非常之嚴重喎，啲質地。我想單色另外，因為呢度人都幾多，所以就我中意呢個色，呢個係咩啊 ？Beige 灰啡啡咁樣嘅色，好似大象灰咁嘅。大象灰色。嗱呢個入邊咁樣嘅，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入邊咁樣嘅大容量啊，大容量，韓國製嘅。我哋介紹嗰啲手袋都係韓國製嘅。拉鏈入邊係好似麻質咁樣嘅內裏咯，係啦，跟住出邊就係羊皮咯，咁佢有成5個嘅。這個包好泡泡，呢個白色，白色都好啊！呢個白色。着啲奶茶色系咧、大地色系咧，好靚。啲襯衫頭色手袋。棒球袋係啦，長柄棒球袋，咁啱啱個袋咧，佢係嗱，啱啱呢個係細 size 啦，咁佢做個大 size 嘅，係啦，大 size、細 size、大 size、細 size， 我自己就中意細 size 多啲，呢個大 size， 呢個深啡色嚟嘅。有6個色嘅佢係，有6個色。唔得。跟住我哋行一行街咁樣。仲有鞋喎。揸住。
你攞住咧，我去揾佢啊嘛。好，另外呢度有啲迷你啦，迷你包，粉紅色呢個係淺粉，係啦，兩個顏色迷你包咪，但係都容量都裝到嘢，電話啊、貼紙啊，塞晒啲嘢落去應該都冇問題，細細件咁樣應該 OK。呢個卡片套，卡片套。係啦，卡片度，另外可以裝下錢啊、散銀嗰啲咁樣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度仲有個藍色喎，呢度應該擺呢邊嘅喎，同一個系列嚟。我見啦，十件多啲。唔好買呢啲先啦。有啲嘢喺嗰度。而家掃2萬。呢度就係頭先嗰個系列，仲有個白色嘅原來，仲有個白色。嗱，呢個就係大 size 啦。呢啲幾靚喎，呢啲。即係其實大 size 都 OK 喎。大 size 都差嘅。大 size 就真係裝到幾多？細 size。細 size。有個粉都靚嘅。仲有呢個粉色，嗰個係大象灰色，呢個就粉色。呢啲咧又係另外一個迷你型嘅袋仔太啦。細個啦呢啲。太細個啲人唔俾啲人知道細個嘅咩？係。望咗嘅。係啊。點㗎嘛？我掃下咯。俾你掃。好，我尋日我要落單。因為呢度其實唔可以俾我哋咁樣影嘅，所以我哋應該要就嚟要刪呢個直播。好，我哋轉頭逐個影啦，不如晏啲。